相信99%沖咖啡嘅人都唔知，原來沖之前要測咁多嘢。1分鐘同大家講呢個嘅 alcohol 值究竟點樣影響我哋成個咖啡嘅風味啦。首先肉眼咧其實好難分辨一啲烘焙度嘅，有陣時可能爭1、2度嘅色差，其實我哋根本睇唔出。而我哋比賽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透過呢個烘焙嘅色度儀啦，咁睇下隻豆咧究竟炒得均唔均勻啦，而從而決定我哋成個沖煮嘅路線。第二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RD 值啦，呢個豆表同呢個豆粉嘅顏色嘅差異，我哋呢個色值咧90至80咧就係講緊我哋一啲咖啡嘅原生嘅風味咧會得到大程度嘅保留。色值係50之後咧就係比較偏向我哋啲梅納效應所進行嘅風味，就譬如一啲堅果啊、nutty 啊。咁我哋透過控制我啲 RD 值咧，就可以透過我哋控制成段風味譜個長度而影響我哋成個沖煮噶啦。咁呢杯呢個新嘅 Rose 咧，採用咗呢個 Visible Light IR 嘅技術啦。簡啲嚟講咧，佢就係利用呢個紅外線嘅波長咧去測量我哋本身個咖啡豆個 Archon 值，佢會一次測量嘅數值咧會更加之穩定啦，同埋唔會突出。咁以2000蚊嘅價值做到咁精準嘅效果，其實真係好少機有。咁如果各位喺屋企炒開豆啊，或者有興趣喺咖啡豆深入研究嘅朋友們，或者咖啡師們咧，就唔可以錯過嘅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